大家好，又係我豬仔阿 King。我相信泰國係好多香港人嘅心目中都係經常會翻去旅行嘅地方，唔係有啲咩新嘢食或者有啲咩新嘢玩，而係一放假就會諗到想 relax 下，就會諗起泰國。咁呢幾集我就帶大家翻去曼谷 chill 下 hea 下，唔需要話有啲咩必食必買必玩，總之去到曼谷周圍行下揼下骨食下嘢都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咁大家準備好同我一齊漫遊泰國一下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，都歡迎大家留言同 share 俾朋友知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嘅頻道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。咁下次一有新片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一早9點幾，我哋就先去酒店 check in。今次嘅酒店係位於大家都好熟悉嘅水門區嗰間碧斯隔離嘅摩士酒店。大家只要喺碧斯個商場側邊條巷仔行入去，就會見到直達9樓 lobby 嘅入口噶啦。去到9樓 lobby，一開 lift 門就有摩士隻熊仔喺度等緊你。大堂採取一個好開揚嘅工業風，穿過待客區，大家就會見到 check in counter 噶啦。呢度就係 check in counter。check in 嘅時候仲有杯熊仔提子汁嘅 welcome drink。見佢早餐做緊優惠，咁就食埋個早餐先上房啦。呢個係早餐紙，咁你個蛋係自己填嘅，跟住佢會幫你直接 serve 去你張台度。試下一個 egg benedict， 再加一個泰式煎蛋。好多麵包，粟米片，呢個都係沙律哦，好多芝士，有豆漿油炸鬼，呢個係泰式嘅白粥，自己落配料，仲有浮絲啦。佢有唔同自家製嘅果醬，咁呢邊都係麵包啦。咁當然唔少得果汁同埋泰茶，而意食區就有亞洲風味同埋泰式風味，亦都有專人幫你淥嘅泰式粉麵。英式早餐例牌嘅腸仔、煙肉同埋薯仔都係必有嘅。酒店早餐選擇嘅種類唔算多，但係一般酒店嘅款式佢都係齊備嘅。而喺角落位置亦都有酒店自家製嘅果醬同埋焗薯片。呢個係木瓜加 passion fruit 嘅果醬，試下先。另外，酒店嘅咖啡機都幾特別，佢除咗有熱飲揀之外，仲有凍飲揀。咁當然要自己加冰啦。除咗整咗杯熱咖啡之外，我哋仲整咗杯用豆漿做嘅 latte。呢碗泰式粉除咗配料多之外，仲有好多種粉麵俾大家選擇，個湯頭超好味啊！仲有啲炸雲吞皮脆脆俾大家浸湯。我哋除咗叫咗米粉之外，亦都叫咗一個麵，我就比較中意個麵多啲啦，爽口彈牙。哦，佢紅色啲係蝦米嚟嘅，跟住有粒肉丸咯，同埋有菜，有啲雞絲。佢有個炸雲吞皮，呢個全麵啊，可以食2、3碗啊，好好食呢個麵。呢個麵包自己切㗎，即係佢係成個原生嘅麵包咯。試下好冇味道，唔係差㗎喎。如果唔話俾你聽，你就係食到熱情嗰個味。呢個都幾出色，牛油果醬包。唔好話喎，佢呢度個果醬擦麵包一流。呢個 egg benedict 就好靚，係啊，超精緻。你開去等佢留咗啲蛋落去先啦。超靚喎！佢入邊好似乳化咗嘅雞蛋，好食個。個泰式煎蛋就冇乜特別，同普通煎蛋塊一樣。呢啲腸仔啊、飯啊、煙肉啊，酒店早餐一般嗰個模式咯。但係佢好多特色嘅，即係譬如呢啲泰國團麵啊、egg benedict 啊，我就算呢個炒菜呢個麵啊，都唔係唔好食。個通菜好好食，係啊，個通菜好好食啊！呢個麵都好食。係，呢杯係 ice cappuccino，但係佢係用雙苗豆漿嚟嘅，好香豆漿味，好好飲。我哋斟咗個洛神花汁同埋呢個橙汁，呢兩個果汁都好好飲。呢個係泰式甜品，佢係個斑蘭皮，擺咗啲芒果絲同椰絲，跟住擠咗劈 cream 喺度。佢有個專人嚟整泰式甜品，好食㗎。真係好好食喎！呢嚿俾得大嘅你。
我哋又攞咗2碟碟，呢個幾好食。泰式甜品佢有個自家製嘅樹皮，唔係呢個幾好食。佢唔係好脆咯，佢唔係炸到乾晒嗰啲咯，係啦佢但係未至於佢有少係啦少脆嘅，佢唔係好 crispy，但係個薯皮味個係啦個薯皮味，好香同埋你咬中有鹽啊有咩嗰啲就好好味咯。呢個碎片都可以攞少少試下大家。不過呢個送酒嗰啲咯。咁係咁講，佢係收得貴，但係佢啲嘢唔係多，但係啲嘢唔差，啲嘢係好食嘅嘢咯。佢贏係贏味道咯。整體成個早餐個味道係唔錯嘅。如果大家訂酒店都可以試埋佢個早餐，除咗室內，佢仲有室外嘅位置俾大家選擇。好啦，食完早餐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上樓開箱啦。我哋攞房咯，呢個就係上房嘅 lift lobby，由9樓上去幾個，呢個得意，呢個都。我係17樓1710。超靚啊！1710。我哋先睇房間樓層，一層有28間房，門口隔離就有掛衫嘅地方啦，有全身鏡，成間房都好靚喎，好簡約啊！有個好靚嘅窗，好似成幅畫咁，一張雙人床啦，床側邊有個櫃桶，哇，有個好復古嘅電話喎，咁 USB 插電燈掣同埋插蘇位，咁另外一邊呢，有隻熊仔喺度，有張 welcome 卡啦，個夾萬喺個櫃桶入邊，咁呢邊都有 USB 插電嘅，呢邊個台好似一個篋咁樣咯，整體成間房都好靚，簡約得嚟又有啲貴氣。咁我哋睇下門口右手邊有燈掣啦，跟住就係洗手間嘅位置，洗手間都好靚。佢哋都係鴛鴦式嘅，咁都有毛巾、風筒、梳洗用品都有嘅。另外呢邊就係沖涼房，都係 rinse shower 同埋花灑，都係基本配套。咦，仲有個位俾你坐低嘅，deep dive 啊，你寫住。簡約得嚟好別緻，個花灑個水掣喺呢邊。廁所閂返對門就會有個細嘅 mini bar corner， 咁有2支水啦，咖啡茶，咁上邊呢個就係雪櫃嚟嘅應該，哇，好迷你啊個雪櫃，超得意喎！個雪櫃係個鏡嚟嘅，整體好靚啊，成間房都。開箱完酒店房間，我哋就落返去睇下其他設施。9樓除咗係酒店嘅餐廳之外，亦都係住客嘅活動區。每次經過 lobby， 大家嘅目光好自然就會俾嗰架由復古餐車改建而成嘅酒吧吸引住。想像下夜晚喺度嗌杯嘢飲超下，再配埋側邊嗰條好 fancy 發光嘅樓梯，絕對係必影嘅打卡位啊！設施方面都好有驚喜，佢哋個 gym room 空間感十足，除咗有跑步機同埋其他齊全嘅健身器材之外，估唔到仲有個沙包俾你出身汗啊！如果想靜靜地咁做下嘢，就一定要去 gym room 隔離充滿文青風嘅 co-working space， 入面擺滿咗一大排書架同好多特色嘅擺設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嘅梳化同座位俾你揀。gym room 隔離仲有一架 lift 可以落到1樓連接住天橋嘅位置，一出就已經可以連接住 Central World 同埋佢隔離嘅碧斯啦。呢度行過嚟，一街之隔就係碧斯啊！咁我哋就去行碧斯同 Central World 啦。想知我買咗啲乜，就要留意我 YouTube Source。行完街，我哋就返酒店放低嘢先。夜晚我哋就去食附近嘅水門雞飯。
今日我哋嚟食洪大哥水門雞飯，我哋要咗個雙拼，嗌咗一碗油雞飯，跟住要咗個鹹魚芥蘭炒飯，再要咗個炸雞翼，要咗個脆皮豬肉炒椰菜仔，嗌咗個菊花茶同埋呢個香茅班蘭汁。試下個椰菜先，啲椰菜個油水好靚。好毒，但係都幾辣。有啲嘢味，呢個勁好食法。係喎，呢個真係好食過通心菜。同埋佢係炒到唔係熟晒嘅，緊緊嘅。呢個燒肉，試下個飯先，睇下一唔一樣。呢個係辣椒蒜頭魚。試下呢個餸，呢個有冇變到咧？唔知係咪？佢好似滑咗啲喎，之前係有啲柴，都保持到食。之前未食好似柴嗰啲，脆卜卜嘅個皮，炸雞啊！你想象呢個熱辣個皮好似呢兩個水準 keep 得，咁我哋食咗先啦。中意我哋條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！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